將我哋嘅劇裏邊有一個手勢係愛的鼓勵傳出去嘅。咁呢個愛的鼓勵嘅節拍咧，好多人或者我哋更加成日都會打呢個節拍。其實呢個係世界性嘅，係一個鼓勵，係一個加油，係一個愛嘅傳出嘅意思。1、2、3，再做埋呢個愛的心心手勢，送個心俾大家。今時今日呢個時候，我諗我哋觀眾，我哋自己最希望就有啲歡樂嘅，就算我哋自己希望身邊見到嘅嘢啊，因為我哋聽咗太多唔開心嘅嘢，我哋需要呢個支持，所以我哋嘅責任就希望可以隨住呢個劇帶一啲歡樂俾大家，希望大家感受到可以得到啲叫舒暢一啲解放咁俾我。今次咧雖然刁蠻公主啦，咁但係都俾我學咗一樣嘢，就係真金咧係買唔到感情嘅，真情咧係勝萬金。咁希望大家香港人都可以連成一線，可以齊心咁樣共度呢一個時刻。更加精神，即係我哋押韻咧係個神，神咧就可以押韻，你可以文啦、騰啦、勤啦，係嘛？更加精神，霹靂過人啊！咁犀利！哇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醒目過人。啊！醒目又點樣做咧？冇頭痕又會點做咧？有請長仔同埋思韻。